大家好，我係物理治療師 Jeffrey。你有冇試過咧瞓覺轉身嘅時候咧，突然間覺得間房咧喺度轉咁樣？或者我哋講緊朝頭早刷牙嗰陣時，個頭輕輕耷一耷，然後刷牙嗰陣時咧個頭又開始暈啦。嗱，呢啲症狀咧，通常我哋講緊咧都係叫耳石移位嘅症狀。一陣間咧，我會同大家詳細解釋。耳石移位咧，通常我哋講嗱，我哋首先咧了解下我哋耳仔嘅結構先。我哋耳仔咧有分外耳、中耳同埋內耳。我哋講緊咧內耳嘅功能咧，即係 inner ear 內耳咧，係幫我哋負責咧感應我哋成個平衡系統，即係我哋身體覺得向前、向左、向右咧，其實就靠內耳咧去感受個平衡嘅。咁然後咧，我哋講緊內耳入邊咧都有啲耳石，我哋叫咧黐住喺啲氣管入邊，有個氣管叫 utricle 啦，就係叫橢圓囊。耳石咧本身咧就會黐住喺入邊嘅氣管入邊，無論你定係我定係佢咧，每個人咧身邊咧都會有耳石存在喺入邊嘅。咁但係咧，可能因為我哋講緊就係年紀大啦，或者頭部受過撞擊啦嘅情況之下咧，本身我哋耳石咧黐住喺個橢圓囊入邊嘅組織咧，然後就會慢慢咧我哋叫脫落咗出嚟。佢哋脫落出嚟，脫落去邊度咧？就係脫落去到我哋叫半規管嘅位置，我哋叫 semicircular canal。好啦，咁跌落半規管裏邊咧，半規管入邊咧係裝住啲咩咧？係裝住我哋叫淋巴液，即係我哋廣東話俗稱嘅耳水。好啦，當耳石咧跌咗入耳水入邊咧，然後咧佢就會喺啲耳水裏邊咧不斷浮游，或者我哋中文講隨波逐流咁樣喺度浮游緊。好啦，當浮游嘅情況之下咧，本身咧我哋個管裏邊咧係淨係得水冇石頭嘅啫。咁但係你當多咗石頭喺入邊嘅時候咧，咁然後就會出現啲錯誤嘅信號咧，俾個大腦裏邊咯。咁然後當我哋個頭部一轉嘅時候，左右或者上下一轉嘅時候咧，咁然後大腦咧啲耳石喺度喐嘅時候咧，大腦就會有感受到一個錯誤嘅信息，然後就會有天旋地轉嘅情況出現。咁所以咧，我哋呢個症狀咧就叫耳石脫落，亦都叫耳石移位。好啦，咁但係你明白啦，我哋嘅半規管咧有分唔同嘅方向，有分向前嘅方向啦、打橫嘅方向啦，都有向後嘅方向。嗱，通常咧耳石移位咧影響咧都係向後嘅方向，大約有8成至9成人左右。打橫嘅方向影響咧，大約有10% 至15% 左右啦。而向前嘅方向咧，通常只有大約1至3%，即係相對上咧比較少人咧係有向前嘅方向。所以大部分人影響咧都係向後嘅方向為主。好啦，咁所以咧我哋物理治療師咧就會幫你做唔同嘅檢查啦，例如我哋叫 Dix-Hallby test 啦，即係將個頭向後瞓啦，或者我哋講緊咧將個頭左右擰啦 supine roll test 咧，係幫你揾究竟咧根據眼球跳動嘅方向啦，同埋根據嗰個身體嘅位置咧，去幫你判斷究竟耳石咧移位去到邊一個位置。同時間我哋嘅眼球咧不由自主咁樣發喺度揈嘅時候咧，我哋呢個位置我哋叫眼震啦。我哋會根據眼震跳動嘅時間嘅長短咧，去判斷夠同埋個程度嘅幅度啦，即係轉得縫定係輕輕力咧，去判斷究竟你耳石移位咧個情況嚴唔嚴重。OK， 通常我哋講耳石脫落比較多嘅時候咧，就會罰得好犀利噶啦。咁但係通常我哋叫輕微耳石移位嘅話，通常咧我哋嘅眼球跳咧都跳少啲，得唔得？咁所以咧，我哋會根據個眼球跳動嘅唔同嘅資訊咧，去俾到我哋話俾你身體聽，究竟咧你情況係點樣。同埋你要最清楚知道，耳石移位咧係不能夠靠 X 光，不能夠靠磁力共振或者做手術等等咧，都睇唔到究竟你有冇耳石移位。唯有最準確就係我哋做臨床嘅檢查，將你個頭向後倒吊，或者我哋叫左右瞓咧，我哋叫喺個地心吸力嘅狀態之下，我哋有特定嘅檢查咧，先可以幫你判斷到究竟個耳石咧移位去到呢一個邊一個方向，得唔得？咁所以咧，相對上都需要我哋物理治療師咧去幫你做檢查。我哋先知道咧最有效解決嘅方法係點樣做仲有我哋一個咧同時間要大家明白嘅就係耳石移位。頭先我哋有分輕重咧，有輕微嘅耳石移位，我哋講緊嚴重啲耳石移位啦。頭先我哋講緊啦，輕微啲嘅耳石移位咧，我哋講緊個耳石咧就喺度不斷浮游緊。但係其實我哋有一種耳石移位嘅，就係粒耳石咧，我哋叫黐住咗個感應器官。咁所以咧，當個耳石跌咗落半規管入邊，然後黐實喺個半規管入邊嘅感應器官嘅時候咧。咁所以咧，相對上咧，我哋講緊個人咧，就無論咩時候咧，個人都會覺得暈啲咁解嘅狀態。OK， 佢都會有天旋地轉嘅，但係相對上所有嘅情況咧，我哋相對上都會比較我哋叫嚴重少少或者複雜少少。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就係根據我哋有唔同嘅資料啦，最後我哋就可以幫個病人咧，根據佢個問題咧，繼而我哋做相對應嘅耳石復位手法。咁想知道咧，我哋叫唔同情況之下，我哋可以點樣做唔同嘅治療手法嘅話咧，咁記住我哋要留意我哋之後嘅影片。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嘅話，歡迎喺下邊留言，我哋會盡快回覆大家。希望大家頭暈嘅問題咧能夠早日得以解決。